銷售都唔係一間公司最重要嘅嘢，有好多人係唔知嘅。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我以前就覺得銷售呢個環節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如果你有咗銷售，有咗單嚟咗之後呢，你就乜都唔使驚噶啦。但係其實銷售都唔係一間公司最重要嘅嘢。有好多人都同我當其時一樣係唔知嘅。但係其實最重要係咩啊？係一間公司嘅現金流啊。因為公司嘅現金流就等於一間公司嘅氧氣，銷售佢嘅 sales 就等於一間公司嘅水同埋佢嘅飯。如果你冇咗飯同冇咗水，你都可以捱幾日。但係如果你冇咗氧氣，你幾廿秒就瓜得㗎啦。舉個我自己嘅例子啊，我以前返緊學嘅時候創業，以為廣告公司嘅建立成本好低嘅啫，所以我個袋入邊冇乜幾多錢，我都可以開始去嘗試。咁但係當啲單嚟咗嘅時候，每一張單都有成本，越嚟越大嘅時候，我根本自己連嗰個成本都 afford 唔到。咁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就認識到一間公司嘅現金流係幾咁重要啦。咁但係現金流要點樣攞翻嚟咧？呢個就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啦。你可以係本身自己有錢啦，問人募資啦等等，但係現金流都係最重要嘅。就好似啱啱講，你冇咗氧氣，冇咗錢嘅話，你養唔起啲員工，亦都養唔起自己。所以最重要嘅唔係銷售，係公司嘅現金流。